詩篇89篇11到14節：天屬你，地也屬你，世界和其中所充滿的，都為你所建立，南北為你所創造。他泊和黑門都因你的名歡呼。你有大能的膀臂，你的手有力，你的右手也高舉。公義和公平是你寶座的根基，慈愛和誠實行在你面前。我哋現在奉聖父、聖子、聖靈嘅名開始今天早上嘅崇拜。我哋請大家起立，一齊嚟到去敬拜我哋嘅上帝。來敬拜上帝，來讚美上帝，榮耀至尊彰顯於世間。來敬拜頌讚，全聖潔上帝，完備救恩千載到萬世。萬口讚奇妙，稱頌你，創造大能遍宇宙同在。來敬拜上帝，齊獻上活祭，傳頌我主恩典到萬世。來敬拜上帝，來讚美上帝，榮耀至尊彰顯於世間。來敬拜頌讚，全聖潔上帝，完備救恩千載到萬世。萬口讚奇妙，稱頌你，創造大能遍宇宙同在。來敬拜上帝，齊獻上活祭，傳頌我主恩典到萬世。萬口讚奇妙，稱頌你，創造大能遍宇宙窮盡。來敬拜上帝，齊獻上活祭，傳頌我主恩典到萬世。天屬你，地也屬你，神啊，我要讚美你。世界屬你，是你建立，神啊，我要讚美你。那不屬你，是你造的，神啊，我要讚美你。公義屬你，慈愛屬你，神啊，我要讚美你。哈利路亞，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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哈利路亞。天屬你，地也屬你，神啊，我要讚美你。世界屬你，是你建立，神啊，我要讚美你。萬有屬你，是你造的，神啊，我要讚美你。公義屬你，慈愛屬你，神啊，我要讚美你。哈利路亞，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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哈利路亞。讓我哋獻上今日嘅禱告。我哋嘅天父上帝，我哋翻到嚟你嘅面前，為着係要敬拜讚美你，因為你係嗰位創天造地、掌管一切，而且係俾我哋有生命氣息嘅神。我哋俯伏喺你嘅面前，從心靈誠實嚟到去敬拜讚美你。
因為你係配得一切嘅榮耀頌讚。我哋亦都知道你係嗰位掌管一切嘅神。雖然而家我哋係處喺一個嘅世界一個嘅環境裏邊，有好多嘅挑戰，有好多人可能都喺困苦流離當中，甚至乎我哋自己嘅弟兄姊妹可能亦都有一啲係有病痛嘅身體軟弱啊，或者喺工作喺家庭各樣有唔同嘅挑戰、唔同嘅困難，都將佢哋一帶到嚟神你自己嘅面前，祈求你真摯安慰佢哋，醫治佢哋傷痛嘅心靈，醫治佢哋身體上面嘅唔舒服，叫佢哋無論處於咩嘅環境當中，仍然可以經歷到神你嗰個無條件、無窮盡嘅愛喺佢哋嘅周圍，將佢哋真係擁抱喺你愛嘅懷抱裏邊，叫佢哋能夠再一次嘅係得到醫治、恢復過嚟，再一次嘅嚟到去跟隨你。我哋就將今天呢個敬拜交託喺神你自己嘅手裏邊，亦祈求你悅納我哋獻上嘅敬拜讚美，與我哋同在，充滿感恩嘅心，祈禱係奉耶穌基督得勝名字祈求。請坐。詩篇29章10至11。洪水泛濫之時，耶和華坐在為王，耶和華坐着為王，直到永遠。耶和華必賜力量給他的百姓，耶和華必賜平安的福給他的百姓。冇錯，耶和華就係我哋嘅平安。你是我的平安，路途中的平安，風雨中的寧靜，忙碌中的安息。你是我的平安，路途中的平安，風雨中的寧靜，忙碌中的安息。耶和華為你施身，洪水泛濫時你施身，坐着為王直到永遠，直到永遠。耶和華為你施身，洪水泛濫時你施身，平安的福賜給我們，賜給我們。你是我的平安，路途中的平安，風雨中的寧靜，忙碌中的安息。你是我的平安，路途中的平安，風雨中的寧靜，忙碌中的安息。耶和華為你施身，洪水泛濫時你施身，坐着為王直到永遠，直到永遠。
是你施身，平安的福賜給我們，賜給我們。耶和華為你施身，洪水泛濫是你施身，平安的福賜給我們，賜給我們。我哋嚟讀另外一節嘅經文係約翰一書喺第4章16、17同19節嘅，係講到神嘅愛。佢話神愛我們的心，我們也知道也信，神就是愛，住在愛裏面的，就是住在神裏面，神也住在他裏面。一齊嚟讀下，這樣愛在我們裏面得以完全，我們就可以在審判的日子坦然無懼，因為他如何，我們在這世上也如何。我們愛，因為神先愛我們。冇錯，神佢就係愛。困厄萬次，心中有千般苦澀，難料當天相見，令人生有着變遷。神你的愛，牽口軟弱心火，將重得罪釋放，這心透熱曙光。神你的愛，更新往日的我，因此力量給我，這生你是我歌，你是我。如困厄萬次，心中有千般苦澀，難料當天相見，令人生有着變遷。神你的愛，牽口軟弱心火，將重壓罪釋放，這生透熱曙光。神你的愛，更新往日的我，因此力量給我，這生你是我歌。神你的愛，更新往日的我，因此力量給我，這生你是我歌，你是我。冇錯，神嘅愛係我哋作為一個基督徒最寶貴，佢俾我哋嘅恩典。咁我哋需要點樣嚟到回應神對我哋嘅愛呢？我哋一齊起立，我哋唱愛我願意。十字架上的光芒，溫柔又慈祥，帶着主愛的力量。
願主愛來澆灌我，在愛中得自由釋放。我願意降服，我願意降服，在你愛的懷抱中，我願意降服。你是我的主，你是我的主，永遠在你懷抱中。你是我的，你是我的主。十字架上的光芒，溫柔又慈祥，帶着主愛的力量，讓着我照亮。我的心不再隱藏，完全的擺上。願主愛來澆灌我，在愛中得自由釋放。我願意降服，我願意降服，在你愛的懷抱中，我願意降服。你是我的主，你是我的主，永遠在你懷抱中。你是我，你是我的主。我願意降服，我願意降服，在你愛的懷抱中，我願意降服。你是我的主，你是我的主，永遠在你懷抱中。你是我，你是我的主。愛我哋嘅神，多謝你，你係我哋嘅主，我哋願意跟隨你，我哋願意降服喺你嘅面前。求你拖帶我哋，保守我哋，叫我哋知道點樣樣緊緊嘅跟隨你。多謝你，祈禱奉耶穌基督得勝名字祈求，阿門。會眾請坐。讓我哋一齊有祈禱。親愛的天父上帝，我哋真係感謝讚美，因為你係我哋嘅主，你係我哋嘅王。你在洪水泛濫嘅時候已經係作王。我哋俯伏喺你嘅面前，我哋願意將一切榮耀頌讚歸翻去你嗰度。主啊，我哋願意將一切最好嘅獻翻俾你，有如馨香嘅祭。我哋願意將最好嘅敬拜
讚美翻返去你嘅施恩寶座上面。主啊，真係求你繼續嚟到去祝福帶領我哋每一位，讓我哋今天嘅崇拜成為一個馨香嘅祭。聖靈帶領我哋，祝福我哋，讓我哋繼續嚟到透過話語嚟到去敬拜你嘅時候，你與我哋每一個同在，帶領我哋，聽我哋祈禱，奉我主耶穌基督寶貴嘅聖名，阿門。弟兄姊妹平安。咁咧，感謝主，我哋係一個敬拜嘅教會，我哋透過詩歌嚟到敬拜佢，我哋透過服侍嚟到敬拜我哋嘅神。我哋感謝主，我哋過去7個禮拜，我哋嘅幸福小組已經係圓滿結束。我哋有22組嘅幸福小組喺我哋唔同嘅中文嘅堂會嚟到進行。咁咧，我哋感謝主，我哋粵語堂我哋有一組阿 Ben 都講過，我哋嗰個唔係叫幸福小組，我哋叫做幸福大組因為咧喺我哋淨係同工上面咧，我哋都20人真係咧破晒紀錄。咁咧，感謝主，我哋都係透過呢個機會嚟到係真係將福音嚟到係同我哋嘅朋友嚟到係分享我哋嘅 best， 而當中亦都有9位嚟到去信耶穌。我哋將一切榮耀頌讚都歸俾我哋嘅主。咁咧，我哋嘅團隊咧都係做咗一個嘅 video。咁咧，我哋一齊嚟到睇一睇我哋嗰個 recap 我哋同工唔該幫手嚟到去播呢個 video。這封信寫給你，親愛的福長、福伴、同工們。你們摸着了神的心意，響應了他的呼召，將自己擺上。這份擺上，在你們的仰望、禱告和忠心服侍中，你們把 best 們放在心上，體恤他們的喜怒哀樂，關心他們的飲食愛好，守護他們的心靈需要。现在餐馆说他那个米饭有点硬，就水少了。如果你觉得硬米饭不想吃的，跟我们讲一下哈。我们今天每个人米饭都少给一点，吃完了再来添，好不好？好。有胃病不太好的，不能吃硬的，讲一声哈。你们称他们为宝宝，你们的幸福宝宝。你们知道阿爸父疼他们，盼他们回家的心何等迫切，所以你们不顾疲劳，敞開心門、家門，將 best 的需要放在自己的需要上，就是拖、拉、勸，也要他們趕快回家。你們當中有活潑可愛的小福伴，他帶遊戲、念詩歌，是一位正在讀11年級的高中生。有睿智沉穩的80歲大姐大，在一旁默默照應。有這位雙眼像鷹一樣銳利，總是在密切觀察
哪里有需要的弟兄。他78岁，行动快捷如28岁。他的眼中只有还有什么活儿我可以做的殷切。亲爱的朋友，这样被关照着，你觉得幸福吗？你可曾这样被一群人用心爱过？这些人不寻常，他们是神特别为你而差来，他们肩负着将你引向道路、真理和生命的神圣使命。有一天，当你获得新生命后，你会称他们为你生命中的天使、贵人。如果你现在还不完全理解他们为何如此投入，你去看他们的眼睛，他们的眼睛里没有诡诈，没有防备，只有对你的爱和关怀，还有眼泪。这眼泪是为你愿意回家而流，是为天父倾倒下的恩典感动而流。这是神的使者啊，容貌均俊美，眼里都有光。这封信写给你们，亲爱的圣地亚哥主恩堂的牧者们，你们战战兢兢服侍在主前，心中既要装着弟兄姐妹们，又要装着 pastor 们。蒙召以前，你们也是人家的儿子、女儿、丈夫、妻子。蒙召之后，你们踏上了为主做仆人的光荣之路。你们既是属灵战场上的前锋，也是在后方殷勤守望的同工。在众人看不见的地方，你们流泪祷告；在众人软弱时，你们上前担当。辛苦了，主知道，弟兄姐妹们知道。愿主亲自扶持你们的手，加添你们的力量。这封信更是写给你的，亲爱的主。你的恩典浩瀚如海，我们只能俯伏敬拜。你精心安排，将22个幸福小组星星点点般分散开来，每一点都有你的心意所在。我站在圣地亚哥的街头，望着来来往往的车辆，突然泪湿了眼。这一刻，我只想对每一个经过的人说 Come and see。 你来看你从未看到过的自由与释放，你来尝那从被造之初便深藏在灵魂深处的永恒满足。哦，你会明白，原来生命可以这样丰盛安然，被爱，被接纳，被等待，原来可以这样幸福。感谢你啊，阿爸父，你是我们一生中唯一的最爱。哇！真係感謝主啊！我哋頭先睇到一個 video， 有冇留意到我哋接觸到幾多人啊
300幾啊！咁我哋有幾多位係因為咁嚟接受耶穌啊？102個嚇，所以一切榮耀頌讚歸俾主。我哋呢個7個禮拜嘅過程嘅當中即係見到弟兄姊妹嘅擺上。咁大家唔知唔知道我 office 喺邊一度可能大家都唔知道，因為我 office 匿埋咗一邊喺 Building One。但我想同大家講咩？就係當幸福小組進行嘅時候，因為有啲嘅幸福小組喺周間嗰度進行，亦都喺 Building One 嗰度進行。咁咧，我突然就會覺得咧，即係唔係突然嘅，即係嗰7個禮拜咧，差唔多每一個日都會有幸福小組喺教會嗰度進行。整個教會就有一個傳福音嘅氛圍，見到弟兄姊妹有唔同嘅小組，有唔同嘅 profile， 係咪？有啲係長者一啲嘅，有啲女士多啲嘅，有啲各方面一啲，因為弟兄姊妹各出奇謀，整個教會就係傳福音嘅教會。哇！呢度真係獻上感恩。我哋都見到我哋粵語堂嘅弟兄姊妹，係頭先我哋講20位，其實唔止20位，係咪啊？我哋弟兄姊妹在座當中唔少嘅係一個代禱嘅勇士，唔少嘅弟兄姊妹亦都係嚟到係為我哋係到預備點心各方面，我哋都係講，即係呢啲都係大家嘅一齊嚟到去同工，我哋一齊嚟到去將福音去傳俾人。我哋下一季嘅幸福小組我哋將會喺9月至10月嗰度會有第12屆啊，所以咧同大家講我哋咧就係可以預備我哋嘅心嚟到去下一季嚟到一齊嚟到服侍。咁咧其實今日咧係一個歡慶主日嚟嘅，我咧藉著呢個機會嚟到咧都係再次嚟到感謝同埋歡迎我哋因為幸福小組嚟到加入我哋嘅教會嘅弟兄姊妹同埋一啲嘅 best， 我哋都係掌聲嚟到歡迎佢哋。好，咁我將時間交俾林牧師。弟兄姊妹早晨，因為今日係歡慶主日咧，我嘅題目咧就叫做咧回到我生命大牧人嘅懷抱，好長。回到我生命大牧人嘅懷抱。我所揀嘅聖經咧係彼得前書第2章25節1節啫啊。咁然後就詩篇23篇都好熟噶啦。咁咧我哋一齊嚟到去讀一讀啊，預備起。彼得你們從前好像迷路的羊，如今卻歸到你們靈魂的牧人監督了啊！咁啊，再嚟咧就係詩篇23篇嗰度啊，耶和華是我的牧者，我必不致缺乏。他使我躺臥在青草地上，令我在可安歇的水邊。他使我的靈魂甦醒，為自己的名引導我走義路。死蔭的幽谷也不怕遭害，因為你與我同在。你的杖、你的竿都安慰我。在我敵人面前，你為我擺設筵席。你用油膏了我的頭，使我的福杯滿溢。我一生一世必有恩惠慈愛隨着我，我且要住在耶和華的殿中，直到永遠。咁啊喺呢處再一次代表主恩堂咧，歡迎所有參加第11期幸福小組嘅朋友們嚇，我哋嘅the best 即係最好嘅朋友。你哋今日嚟到咧，係加添咗我哋全體弟兄姊妹嘅喜悅，感謝神。我個女嘅名叫嘉悅啊，加添喜悅啊，真係加添我哋全體弟兄姊妹嘅喜悅啊。咁啊，都好多謝所有福長同埋福伴咧，喺呢段時間嘅支持同埋參與。佢哋對新朋友嘅友愛同埋關心咧，全都係佢哋甘心樂意，教會冇俾錢佢哋噶嚇。佢哋係以無償嘅精神啊 ，unconditional love 啊，無私嘅態度咧，好似僕人一樣嘅去服侍每一個嘅組員。原因乜嘢咧？我們愛，頭先我哋唱歌都提到呢句聖經係嘛？我們愛係咩？因為神先愛我哋。佢哋喺人生當中經歷咗上帝白白嘅恩典，佢哋俾啲恩典嚟激勵，所以咧即刻將呢個恩典咧傳俾所有咧佢身邊嘅人。呢個係神嘅愛。係神先愛我哋，如果唔係嘅時候，我哋冇辦法去愛嗰啲第一次見面嘅人、唔識嘅人、背景咁唔一樣嘅人，我哋可以用基督嘅愛係彼此嘅關心同埋愛。咁啊，頭先我讀呢個詩篇23篇，大家都好熟啊嚇，即係甚至如果你係未信主嘅話咧，你都聽過詩篇23篇大衛嘅詩 ，The Lord is my shepherd， 耶和華是我的牧者，我必不致缺乏。
咁啊，聖經常用牧人啊同埋羊咧去表達上帝同埋人嘅關係。咁你就唔能夠用今天商業嘅眼光咧嘅心態咧去理解呢種關係嘅，因為聖經所形容嘅牧人同埋呢一個羊嘅關係咧，喺嗰個時代咧係一種咧好似父親、母親同埋兒女嘅關係一樣，係一種咧神人之間生命連結嘅關係。咁啊，因為咧我哋都係神所生嘅，呢個就話我哋生命咧係嚟自神嘅，所以咧就唔可以話即係好似去買件羊腩腐竹羊腩煲先，今晚整個咁樣。呢啲係即係用食物嘅角度去理解羊嘅關係啊！啲人咁啊，中國人、廣東人仲勁啦，係咪？今日咁開心啊，劏隻狗佢嚟咁樣啊，嚇死人啦！即係高興要劏狗嘅喎，嚇死人啦！真係啊，我見過啦，喺中山嗰頭，私人又係咁食，酒家又係咁食，紅燒狗肉啊！啲狗咧一條條掛喺個大排檔嗰度，嚇到我哋燒鵝咁啊！我真係以為係乳豬，我以為乳豬，睇真啲狗嚟㗎，唔係乳豬嚟嘅，白雪雪嘅喎咁樣喎。咁啊，你唔好用呢個眼光去睇嘢，係一種嘅，因為嗰陣時啲羊咧，甚至咧係屬於咧嗰個嘅家人，即係一家人咁嘅狀態嘅。咁啊，彼得前書呢個嘅彼得前書嗰度話乜嘢咧？即係咧第2章25節，我哋從呢啲經文裏邊咧嚟到睇一睇咧，即係認識更深認識呢位神。今日咧，我哋有啲新朋友信咗主，甚至有啲人已經信咗主好耐一段時間。我哋對神同我哋嘅關係嘅認識咧都唔夠深切嘅喎。咁呢處講咩咧？彼得前書第2章25節，你話你哋從前咧好像迷路的羊啦，從前係迷路嘅羊，如今一個對比咧，如今咧卻歸到你們的靈魂牧人監督了。我哋本來係神嘅羊，後來變成咗迷羊，離開咗主人，離開咗佢嘅家，現在咧可以歸回到我哋生命嘅牧人耶穌基督嘅身旁。你有啲話你話俾人聽，喂，你迷路，你知唔知啊？你咁樣，好多人唔承認自己迷路噶。哎呀，你離開咗神啊！你離開咗嗰位創造你嘅真神啊，拯救你嘅真神，你知唔知？唔知啊，冇啊。就好似啲細蚊仔咧，咁啊去迪士尼樂園玩啊，離開咗父母，咁啊玩到咧又好睇啦，一陣間又白雪公主啦，一陣間又乜啦，咁樣好玩，唔見咗都唔知嘅喎嚇。玩喺爸爸媽媽喺邊啊？我都唔知啊，好得人驚啊！細路哥唔見啊，最好得人驚。我就試過2次啫，一個大女，一個細女啊。香港你知啊 ，Candy 嗰陣時7歲喺菲律賓嗰時，即係菲律賓冇7歲5、6歲到咧。咁啊翻香港喎，我哋喺菲律賓，佢喺菲律賓長大嘅，唔係幾識廣東話嗰陣時嘅。咁啊過馬路。你知咧，個彌敦道、亞皆老街嗰啲彌敦道、旺角度，呢度百幾人，嗰度幾百人一齊衝埋，你撞埋一齊嘅喎。咁啊，我哋帶首歌咪又Ernest 啊，又即係仔啊個女咪拖去咁啊，就過馬路啦。咁啊過完馬路之後咧，咁我就以為 Candy 跟阿林師母以為 Candy 跟咗我，有女就你個女都唔見咗喎，慘啦！佢唔識廣東話，即係佢唔係幾識廣東話噶嘛，咁點算啊？咁多人喺邊一度，睇你都唔見喺邊一度。不過好在有個好心人，就見到阿 Candy 想喊咁樣啦，唔好走啊！爸爸媽媽佢哋揾你，企喺度咁啊！咁啊，終於就真係企喺度，咁啊，終於俾我揾翻佢。阿 Phoebe 有一次喺呢個 Walmart 嗰度，突然間咧就揾唔到佢。咁我見到阿師母，喂，阿女咧唔喺呢個度咩？唔係啊，喺你嗰度咩？我唔見咗。死啦！而嗰陣時好興咧，就啲首歌唔俾人拐咗佢噶嘛？你知咁大 Walmart 嗰度，咁啊即刻播音，咁啊即刻播音，咁啊就話即係嗰個人問我哋：你個女咩着咩衫啊？咩衫？形容俾佢聽啦，咁樣啦嚇。因為驚有啲人真係滴咗佢走咗去噶咯喎。喺嗰時真係好擔心，唔見咗啊！咁啊後來就佢啊到處揾我哋，即係 Phoebe 俾我哋揾翻我哋喎。我哋點知我哋揾緊你啊？喂，頭先我聽播音嗰個形容嗰個女仔好似我喎，咁我咪知道我唔見咗咯，咁樣。咁我驚啦喎，佢着藍色衫、白牛仔褲咁啊！佢識聽呢個，好早識聽真係。迷羊唔知，因為玩得太多嚇，我哋唔知自己咧迷路啊。咁你知道咧，好多人話你迷路啊，你冇人生方向，你搞錯咗人生方向啊，你咁樣。咁唔係啊。
我全部啲人都係咁噶啦，點解你話我迷路啊？即係咁樣。你知道咧，每一個省啊，美國每一個城市啊，都有一條街叫 Broadway 嘅，都有一條街叫做 Main Street 嘅，都有一條街叫做 First Street 嘅。每一個城市都有呢三條街 ，Broadway、First Street、Main Street 一定有啊。咁呢個 Broadway 咧，百老匯啊嘛，係嘛 ？Broadway 即係好多人行噶咯，好多人走噶咯，可能得咁多人啊嘛。你話你有問題啊？咩問題啫？我有問題，咁佢哋全部都有問題，係啊。但我哋覺得咧，大家都係有問題就唔係問題噶啦。有呢個人嘅邏輯嚟嘅喎，大家都有問題就唔係問題噶啦。即係通常有啲人咁諗嘢嘅喎嚇。咁啊，有啲人就話：我個生活好好啫，你話我危險，哎呀，真係你叫我信教啊，要信教啊！你唔好 disturb 我添啊！你唔好搞住我嘅生活，我覺得幾好而家好好啫，有車子、有妻子、有房子、有銀紙，乜紙都有晒。咁你做咩搞我啫？咁偶然嚟教會聽下咪好咯，幾好啊！音樂會尋晚嗰都唔錯啊，係咪？即係咁樣聽下咪得咯。你叫我信教，唔好 disturb我而家好好啊，好好啊，好信啊！哎呀，信教係啲人唔信先信耶穌嘅啫，有病咪信耶穌咯，冇錢咪信耶穌咯。我好地地又有錢又健康，我使乜信耶穌啫？係嘛？啲人會咁諗嘢㗎，啲人啊！我唔知大家去過 Niagara Falls 未去過嘛？舉手去過邊啊？哇！冇去過得兩個就可能。我哋全部都睇過去過啦 ，Niagara Falls 係嘛？哇！嗰啲壯觀嗰啲水啊，一聲衝落嚟係嘛？好得人驚，我哋諗住話：哎呀，如果喺嗰度實俾啲水撞死啊！咁多幾十萬噸水衝過嚟，唔死人你咁樣啊！但係喺個水上邊嗰度好平靜嘅喎，下邊就波濤洶湧係咪？係咪？但係上面好平靜嘅喎。你 imagine 一下，你想像一下，你喺嗰個叫 Lake 咩 Lake 咩話 Ontario 啊嘛？問啲 Canadian 先係咩會？個咩 Lake 啊？Lake Ontario OK。嗰個 Lake Ontario 嗰度，你譬如喺靠近 Niagara Falls 嗰度，咁你坐船啊嘛，因為咧風和日麗嘛，春風吻上你啲面啊嘛，咁你咪吻下咪瞓得覺咯。咁我坐條船嗰度咁啊，呢好舒服嘅喎，好舒服嘅。哇！真係嗰啲瀑布聲，啱啱好啊！你知啦，飛機點解容易瞓覺咧？因為個引擎嘅聲音啊，佢催眠你咁樣噶嘛。你知唔知點解飛機好容易令人瞓覺啊？未起飛瞓着嘅咯喎，因為個 engine 係一種催眠作用嘅喎，嗰個引擎啊，哇咁啊瞓。咁啲水又係好舒服，又有春風吻上你啲面，又加上嗰啲咁嘅催眠曲喺度，咁瞓到腳腳聲咯。咁好舒服啊，好舒服，冇嘢，波平如鏡。但啲水流咧慢慢向嗰個嘅 Niagara Falls 衝過去，好舒服嘅時候，突然間 boom 就衝落去。再諗起嗰部 room 都係唔係啊？講咁得人驚，老師啊你！20幾年前南亞大海嘯記唔記得啊？記唔記得啊？死20幾萬人嗰個南亞大海嘯記唔記得？喺呢個泰國嗰度嗰啲人喺度度緊假，嗰啲遊客係喺西班牙過嚟嘅，特別多咧就澳洲，特別多美國、英國、歐洲人喺呢個嘅泰國嗰度咧，喺個芭提雅嗰度喺度舒舒服服喺度享受緊海灘，想都想唔到個海嘯衝埋嚟嘅時候。冇準備，一衝嘅時候全部冇晒。聖經話咩咧？挪亞嘅時代咧都係洪水嚟之前啊。聖經話乜嘢咧？挪亞嘅時代嘅人生活咩？又吃又喝又嫁又娶，即係有人結婚，有人嫁女，有人娶老婆，又吃又喝，好舒服嘅。忽然間大水就衝過嚟，想唔到嘅災難。今日同人哋講話。基督裏邊話神要更新呢個世界，基督會再來，會審判呢一個世界。我哋要迎見我哋嘅神。好多人都覺得你係天方夜譚，因為佢淨係坐一條好舒服嘅船，嗰啲風啊喺度抹下佢塊面啊，喺度遊下佢，佢以為好舒服，好平安。嗰啲係咩？嗰啲叫做咧係嗰啲虛假嘅平安，即係 false security，false security 唔係真正嘅安全。唔係真正嘅平安，係 false security。到最後嗰步嘅時候，你就衝落去嘅時候，好所以咧，好多人今日講迷失，佢哋真係冇辦法去相信呢一件事。但係咧，神尋找我哋啊！我好開心咧，呢一次幸福小組咧，好多朋友邀請你嗱，各位新朋友、各位弟兄姊妹，你知嘛？請你嚟幸福小組嗰啲人咧，可以話叫天使，但係天使咧，聖經嘅嗰個天使嘅呢個字本身嚟講咧。
其實冇個天字嘅，係使嘅咋。即係原文啊，原文冇個天字嘅，係個使，即係使者嚟嘅，係使者嚇 ，angelos 係使者嚟嘅。所以每一個人去揾你參加呢個幸福小組咧，其實咧佢哋都係神嘅使者，你都可以話佢係天使嚟嘅，可以話佢天使，佢係神先請你嚟。神咩用千方百計，用呢個慈繩愛索，又嗌又請又求啊，就請你嚟咯，要請你嚟啊！正如頭先我所講嘅，點解佢有呢份熱誠咧？我們愛，因為咩啊？因為神先愛我哋，係因為神嘅愛，呢個愛無償嘅愛，即係賠償嘅償，係 unconditional love 喺我哋嘅身上。我何等嘅唔配，神竟然間臨佢個愛臨到我，尋找我，讓我歸回羊圈，成為佢嘅兒女啊！所以我今日你哋嚟到呢個地方，我哋本來都係迷失嘅，但今日神差遣佢使者，你都係尋找我哋。所以呢一位神咧，佢係主動尋找我哋嘅神，主動尋找我哋嘅神。第二件事咧，呢一位神咧係守約施慈愛嘅神。第一節，大衛嘅詩話咩？耶和華係我嘅牧者，我必不致缺乏。你話好奇怪，點解基督教咁麻煩嘅？個神個名咁多名嘅，一陣間又話神，一陣間又話上帝，一陣間又話耶和華，一陣間又話耶穌，一陣間又話基督，係嘛？因為又主咁樣。哇，邊個名先係真㗎？喂，咁樣啊？個個名都係真嘅。好似有時有人叫你阿爸，有時叫你阿叔，有人叫你做啲老細，有啲都係你啫嘛，都係你啫嘛，係嘛？咁啊，有啲係花名，有啲係乳名啊，有啲話你係呢個真係犀利英雄嚟嘅咁樣啊。uncle George， 有啲係真係話你即係唔同嘅名，係代表唔同嘅角色、唔同嘅關係咯。嗱，講到咧神啊 ，Elohim 呢個字，即係希伯來文 Elohim 神呢個字咧，其實係講到呢一個嘅創造呢位大能嘅創造者、大能嘅管理者，一個 powerful Almighty God。Creator, ruler 係講佢本身嗰種嘅威力，嗰種嘅榮耀。咁耶和華咧係相對性嚟講嘅，係守約施慈愛嘅。佢必須要有一個人啊，有一個對方咧，先至立約嘅嘛。唔係如果冇人啊，就冇立約呢件事咧。所以耶和華咧係一個叫 relational noun， 係一個咧關係性嘅名詞。佢同我哋守約施慈愛，即係話咧呢位神咧係同以色列人咧係立約嘅神，咁我哋今日都係咧神嘅選民啊，都係同我哋立約嘅。以色列人咧喺佢身上有一個立約嘅記號咧，就係割禮，就係 circumcision， 就喺男仔嘅生殖器嗰處咧割包皮嘅。咁咧割咗之後咧就係一世噶啦，喺嗰度噶啦。呢個係一個 mark， 係一個記號嚟嘅，就話你係神嘅選民，成個民族都係神嘅選民，一個記號，係一個 permanent mark。永恆嘅記號啊，唔係話俾個戒指你咁啊，跟住掟翻去走，唔係喎 ，permanent 喺你嘅身上，表明咧佢若果我哋以神為神嘅時候，神必向佢哋咧守約施慈愛，永不改變，永恆我哋話耶和華是我的牧者，我必不致缺乏，神嘅恩典永遠夠用。你記唔記得呢一段聖經即係神恩典夠用？但係 My grace is sufficient for you 喺邊一度出現？你記唔記得？考啲主學嘅同學先啊？第邊卷書啊？留班你都要留班啊！邊一卷書啊？保羅話：我身上有根刺啊嘛，記唔記得啊？求神咧叫呢根刺咧攞走啊嘛，咁神就冇攞走啊嘛，但係神對佢講話：我嘅恩典夠你用，係嘛？喺邊一卷書啊？邊一度啊？哥咩啊？諗乜嘢啊？哥林多後書第12章係嘛嗰度？咁咧嗰度咧講到咧，保羅喺一個嘅情況下邊咧，係一個好特殊嘅異象又好，一個嘅佢都話我自己都唔知自己喺邊一度，即係一個情況就係佢同神一個好親密嘅接觸。咁咧佢哋叫做第三層天生，即係第三層天啊！咁咧第三層天嘅理解咩叫第三層天咧？即係猶太人嘅理解就係咁樣嘅。即係佢哋咧覺得咧就即係聖殿啊、聖所啊，聖所就係神居住嘅地方啊嘛，係嘛？咁聖所外邊咧有外院嘅咁咧即係好似咧外院咧就好似我哋 parking lot 咁樣。
嚇。咁咧入嚟之後咧，入到聖殿之後，一個叫聖所啊，個聖所就係我哋出邊嘅 lobby 咁樣。咁咧至聖所咧就係入到嚟呢一個廳裏邊呢個叫至聖所，即係佢哋咁樣諗啊。咁啊佢哋認為咧至聖所咧就係神喺嗰度嗰個地方，即係3層，第一層就係 parking， 第二層係 lobby， 第三層就係嗰個嘅聖所啦，咁至聖所啦咁樣，即係佢哋咁理解。所以保羅話第3層天嘅意思，即係話神喺嗰度啦，即係神住喺嗰度，神嗰度叫做第3層天，就係咁嘅意思。啊，即係大家明白嗰個解釋，即係猶太人嘅 Jewish thinking 係咁諗嘢法嘅。咁喺嗰度咧，咁啊就保羅就啱啦，上帝啊，真係啱啦，終於見到你啦，面對面啊！我有一個問題問你啊，有一句事要求你嘅，我身上有一根刺，咁咧跟咗我14年啦，啊，可唔可以將呢根刺咧掹出嚟？喂，咩叫刺咧？刺好痛苦㗎，係咪？你唔好講乜嘢啊！你唔好講話大問題啊！你唔覺意腳啊或者手啊邊度有一根刺拮住你啊？係咪？用指甲鉗去掹又掹唔到出嚟喎，用你針挑挑唔到出嚟喎，喺度纏住你喎，纏成日啊！你都嗌救命啦，係嘛？唔係一日喎，啊唔係一個禮拜喎，唔係1年啊，14年啊，喺你嘅身上啊咁樣。咁呢個刺咧，咁啊解經家咧，Boy Down咧有2個解釋，Boy Down啊有2個解釋。因為保羅冇講呢個刺乜嘢啊嘛，咁啊好多人都話呢個刺咧係保羅身上一個頑疾，一個 chronic disease， 即係喺佢身上吊住佢14年。呢個好多人解釋咁樣嘅。咁有另外一個解釋就係咩咧？因為保羅嗰前面嗰度講話咧，撒旦咧好似光明嘅天使咧嚟到係加害人啊嘛，嚟到係騙人啊嘛。跟住咧佢話到12章嘅時候咧，就係撒旦嘅差役啊，有講到撒旦嘅差役啊。咁啊，因為上帝有差役就係天使，撒旦都有差役嘅喎，就係嗰啲鬼仔啊，嗰啲差役。咁啊，仲有咧後邊又講到咧，佢咧就受好多苦，俾人打40棍就減1下，因為佢係 Roman citizen， 即係呢啲咁樣樣啦。有幾多危險啊？因為傳福音嘅緣故咧，受好多患難。所以咧有第2個解釋，呢個刺咧係講到保羅為基督嘅緣故所受一切嘅苦難。我個人傾向啊係第2個解釋，因為睇前後左右嘅解經，呢個 consistent 係講到保羅去到每一度都有啲人咧跟住佢，即係啲人纏住佢去啲咩係咪嚇？去到邊度有人搞住佢嘅喎嚇，所以你如果人去到邊度人搞住你咧，就係你嘅刺咯。I'm sorry， 但呢個刺咧係屬於神嘅。係屬於咩？為基督嘅緣故咧，你都係搞住佢。咁啊，佢話可唔可以俾我安安靜靜傳下福音，冇乜嘢人搞住我咧？咁即係保羅，但係神冇答應喎。基督話咩咧？耶穌就話：我嘅恩典夠你用，因為我能力喺人嘅軟弱上咧顯得更加完全。保羅話：我真係冇辦法，我搞唔掂呢啲事，我搞唔掂呢啲壓力，我搞唔掂呢啲 opposition， 我搞唔掂呢啲 oppression， 呢啲反對，呢啲壓力，呢啲攻擊，我搞唔掂。神對佢講話：我嘅恩典夠你用，因為我嘅能力在人嘅軟弱上邊顯得完全。咁啊，講到恩典夠用呢個字咧，我哋好多時候就係就會點樣去想像呢？理解咧，就係話咩？譬如你考試咧，你需要60分先合格啦，係咪？通常係咪？咁你哋考試，哎呀主啊，我過呢關，我好需要考到60分啊咁樣啊！你祈禱啦，咁啊求主真係161分喎，咁即係神話你話啱啱夠個 lift 咧閂門嘅時候入到去咁樣嘅話，即係過到呢個門檻啦，門檻過到呢個門檻啦，呢叫恩典夠用。嗱，呢個一般人嘅理解叫恩典夠用嘛，啱啱好，不多也不少，不遲也不晚係嘛，啱好啊！上海話叫啱啱好啊！啱好，咁啊呢個係好多人嘅理解。我問翻大家個問題，咁若果59分咧，即係嗰59啊，咁你會唔會話，即係神嘅恩典係好差啲，差幾多？差2分咯，好可惜，差2分。所以咧呢一個咩，我的恩典夠你用呢個説話咧，都係見仁見智嘅咋，睇下點咁樣，我睇下環境點咁樣啊。咁啊，神嘅量足夠咁就過界咯。如果唔係就及唔到。我哋係會，你會唔會咁想像咧？又唔係喎。神恩典夠用噶嘛。
但你冇發覺喺你人生當中好多次59分，係嘛？你諗下喺人生當中，你係咪每一個禱告神都係聽到貼貼服服啊？你話喺人生當中有幾多次係59分啊？係嘛？你話係咪啊？咁你會唔會話神嘅恩典差啲咯，唔夠咯，多2分咪好咯？因為啱啱恩典夠用咯，咁樣啊？你會唔會咁想像？你敢唔敢咁講咧？你唔敢係嘛？係唔係喎？神應該唔係咁嘅喎，咁神咁渣嘅咩？係咪啊？59咩？真係咁但係你得59分啊嘛，真係咁點啊？嗱，弟兄姊妹，咁嘅時候你要用個新嘅理解啊！恩典夠用嗰個意思，唔係照住你個分數去判斷係咪恩典夠用，而係話今日呢一位神係守約施慈愛嘅神，佢與你同在，佢與你同在。我有與你同在嘅時候，乜都夠。雖然間59分，人睇嚟係唔夠，但我與你同在嘅時候咧，就乜都夠，有你夠了意思，明唔明啊？有你我就夠了。雖然間外在環境睇嚟59分係好不幸嘅，係唔應該係差啲嘅，係唔理想嘅。但神話我與你同在，我嘅同在就係夠用咯。我與你同，我本身與你同在，唔係你嘅分數與你同在，我與你同在就夠啦。上2個禮拜我嘅弟兄啊嚟揾我，我個伴郎啊，麥漢芬牧師 ，Anna 識佢啦。咁佢係我伴郎啊，咁啊同阿 Anna 姊妹嘅細佬好熟嘅弟兄，咁啊同我又好熟嘅，因為佢係我伴郎啊嘛。我大佢幾年，大佢2年到啦，但佢比我成熟，嚇。咁啊好年輕嘅時候。我今次見翻面嘅時候，佢同我再傾再講翻以前啲嘢嘅話，佢話你知唔知阿長遠？佢叫我長遠啊。佢話你知唔知我哋廿零歲嘅時候，我曾經有個禱告，咩禱告啊？佢話我咧即係我哋預衰嘅，預晒咧呢條道咧係十字架嘅道路，即係預晒講啫。但係你係咪真係咁諗啊？即係侍奉神就係苦嘅，你乜都制啊！嗰陣時諗住咁樣啊。咁啊，佢話乜嘢咧？佢話同神有個禱告，咩禱告咧？話神啊，我唔理，你俾乜嘢嘅道路我都好，你俾咩環境我都好，我唔介意。但我只係求一件事，話咩事咧？佢話我求你幫助我，能夠喺任何嘅環境裏邊咧，都俾我見到咧，你與我同在，即係咁樣樣，即係我就夠啦咁樣樣，我就覺得好受感動嚇，即係。只有你嘅恩，你喺嗰一度咧，我就夠啦。第3件事咧，他是我供應我哋一切需用嘅神。第一，佢係守約啊；第一咧，佢係主動去尋找我哋嘅神。第二咧，佢咧係守約施慈愛嘅神。第3咧，佢係供應我哋一切需用嘅神。他使我躺臥在青草地上，令我在可安歇的水邊。作為牧羊人，佢一個好緊要嘅工作，佢要餵羊啊！你唔好想象而家去買啲飼料去餵羊啊！你唔好想象，即係嗰陣時唔係咁樣嘅。嗰陣時嘅年代就帶羊去食草嘅，你知唔知啊？即係唔係話買啲飼料翻嚟，仲係 organic 咁嘅飼料去養，唔係咁意思嘅。要去帶佢哋去草場嗰度。個問題就係話咧，嗰個牧羊人咧就會好知道邊一度有草。喺中東一帶咧有150種草喎。150種喎，有啲有毒嘅，所以嗰個牧羊人咧要好識邊啲草有毒，邊啲草咧有營養，邊啲草冇營養啊，仲知道喺邊一得，即係佢哋好多功夫。你唔好以為養羊好簡單，好多功夫嘅，好多考究。咁佢咧就帶佢哋草邊度係即係青草地咁溪水旁，食完之後有啖水啊 fresh 啲草落去咁樣啊。個問題就係話你明白一件事，佢唔係單單有這塊青草地。佢擁有所有嘅青草地。聖經話咩咧？千山嘅羊啊，萬山嘅牛咧，都係屬於神。整個嘅世界，佢係創造主啊！所有嘅青草地咧，都係佢嘅啊！所以咧，我哋都明白一件事咧。有時咧，神帶領我哋喺某一個地方度食草，咁你食得好舒服。咁突然間咧，火柱雲柱升起啦，神話吹雞咯，你要走咯咁樣啊？點解要走？點解離開咁啫？或者係嗰個段落咧？我哋習慣咗嗰塊草地，
突然間神啊，我要帶我哋另外一個地方嗰處，我哋就會好擔心，仲有冇草食啊？邊一度仲有草啊？呢個草最好噶咯，呢個園地最好噶咯。弟兄姊妹，神有時帶領我哋去 A 嗰個園地嗰度食啊，雖然間有時係食完啦，或者要調走你啦，佢會為你預備另外一個嘅 B 嘅青草地，有 C 嘅青草地，有 D 嘅青草地 ，A、B、C、D、E 係無窮無盡嘅青草地，因為全世界所有嘅青草地都係屬於神。你嘅信心咧唔應該建喺青草地上面。雖然間話咩青草地溪水旁，你嘅信心唔係建造喺青草地上面，係呢一塊，係呢一塊啦，死到呢一塊啦，唔係。我哋嘅信心應該建造咗喺帶我哋去青草地嗰位神嘅身上，喺佢呢一度之後喺第二塊。當然間啦，我哋咧唔係話神供應我哋一切咧，咁我哋就可以隨便啊，唔係。我哋仍然都要努力嘅工作，因為呢個係本分。因為神嘅恩典唔係用嚟幫助我哋去嗰個咧好日護勞嘅心思同埋行動，唔係。神唔係用恩典嚟到容縱我哋好日護勞，我哋要盡我哋嘅本分，同時間咧我哋要調整我哋嘅心態。聖經話咩咧？我哋咧要有信心，同時間咧除去貪心。一方面咧對神嘅供應有信心。但你唔好一路咁樣就貪心啦，貪圖神嘅祝福，唔做自己應該做嘅嘢。聖經話咩咧？有衣有食就當知足，係咪啊？聖經話咩咧？貪財係萬惡之根，係嘛？咁咩叫富貴咧？我講過好多次啦，夠用就係富咯，無求就係貴咯，係嘛？所以大家都好富貴噶，係嘛？夠用就係富，無求咧就係貴。降低你嘅慾望，減少你嘅需要，呢個係我哋當盡嘅本分，係咪？所以我哋嘅基督徒嘅心態要好平衡。一方面我就知道咧，神帶領我去食青草地，如果呢塊唔掂嘅話，神都會俾第二塊，我唔會驚嘅，我有信心。但我哋除去貪心，除去嗰啲嘅憂愁嘅心，咁咧我第二咁跟住咧，我要盡我本分做應該做嘅嘢。揾工我唔揾㗎。係工嚟揾我嘅啫，我唔揾工咁，你又錯喎，咁沙塵嘅你啊，有咩唔妥啊？揾工係咪啊？即係咁樣。我相信神，我唔出聲嘅啊！如果神俾我咧，佢自然嘅工嚟揾我，嗰個老細嚟揾你喎咁樣。咁第二隻你嘅心態都要調整，呢個都要調整嚇。就係咩咧？減低慾望，降低你慾望，減少需要。我哋上次聽阿陳牧師聲音聽講句説話，佢引用 Richard Foster， 佢話咩咧 ？Live simply， 即係簡單嘅生活 ，so that others may simply live， 係嘛？我可以建一個簡樸嘅生活，讓其他人可以嚟到去生活，係嘛 ？Live simply so that others can simply live。第四咧，佢係引導我哋走義路嘅神啊，他使我哋靈魂甦醒，為自己的名咧引導我走義路。咁有時我哋好怕嘅，因為咧，即係好多人咧就係咁樣諗法嘅，即係咧多謝神啊，你救我，俾我去天堂嘅 passport， 我去天堂啦，以後我瓜咗之後啊，幾開心咧咁樣啊，咁啊世界上有生活，跟住瓜咗之後上天堂幾好啊，即係咁樣啊，所以咧就咁嘅，啲人係咁諗嘢嘅喎。哎呀神啊，你咁啦，你就讓我上天堂，俾張入場券俾我啦嚇咁樣，咁然後咧你就得㗎啦。我得㗎啦，我自己會 take care 我嘅生活㗎啦，咁樣樣啊。咁你唔好搞我，因為啲人好怕咧，即係信耶穌咧好多義務嘅。哎呀，又要翻教會，又要侍奉，又要翻團契，又乜咁樣。哎呀，我真係唔得啊，我唔制啊咁樣啊。但我上天堂，我淨係想上天堂啊。咁啊，嗰條路咧，我希望咧就自己過翻自己啲生活，即係唔好搞我咯，係嘛？我有自己條路㗎嘛，得㗎啦。上帝，你唔使擔心我啊，我掂噶啦咁樣啊，我掂噶啦咁樣。我都早幾廿年人啦，咩唔識生活啊，係咪啊？咁我都知道點安排噶啦。你唔使掛心我啦。總言之，我走嗰日咧，你喺天堂咧就歡迎下我，握下手得噶啦咁樣。即係有啲人就咁諗，即係你俾天堂俾我，但係你唔好逼我同你過生活咧，就咁樣咯。即係我同你結婚之後你有你我咁樣咯。我哋唔好一齊生活啦，即係咁嘅意思啊！即係我哋唔得噶，我哋唔可以住埋一齊噶。結婚得，但係你唔可以一齊生活，即係咁嘅意思啊！係咪咁樣樣嘅生活咧？咁樣樣
呢個神愛我哋，佢引導我哋，對我哋一個神愛我哋，佢嘅道路咧一定係最好嘅，一定係最好嘅。神點樣引導我哋咧？4件事，簡單啊！第一，神用聖經嘅話去引導我哋，神用聖經去引導我哋前面嘅路啊！所以咧，聖經唔係俾你念經，念多啲咧就福氣多啲，唔係喎。聖經唔係俾你念經念出嚟嘅，聖經係咩？係神嘅一個用聖經嘅話去引導我哋走前面嘅道路，好寶貴。聖靈喺我哋心中咧，好似良心一般咧，向我哋講説話，提醒我哋、光照我哋、指導我哋，即係一個聲音，係聽唔到嘅，但你知道嘅，好強烈嘅聲音喺裏邊，好似良心咁啦，好似良心咁樣樣。但 more than 良心，唔係淨係良心，就 more than 大過良心嘅。第三咧，聖僕，即係神咧喺教會裏邊設立一啲嘅牧師啦、傳道人啦、長老啦、老師啦、導師啦。神會用佢哋引領我哋前面嘅生活嘅，呢啲係神俾我哋嘅咩？叫做 means of grace， 一個恩典嘅渠道，恩典嘅渠道。第四，聖徒弟兄姊妹，通過同弟兄姊妹嘅之間嘅交流相交咧，神都會引導我哋，佢哋嘅榜樣，佢哋讀經嘅心得係咪？佢哋人生嘅體會等等 share 俾我嘅時候，我都得到好大嘅幫助。所以咧，神有4個恩典嘅渠道，我哋一齊溫習一下好唔好？係第一乜嘢？聖經。第二咧，聖靈。第三咧，第四咧，記住呢4樣嘢嚇，即係神用呢幾個 means of grace 去引導我哋有前邊嘅道路。但好多時候咧，我哋咩咧？我哋人咧都好中意走自己嘅路，我哋咧自以為聰明咧，就反成了愚拙。神咧係義。所以咧，義路就話有神同在嘅路，所以你弟兄姊妹你放心，你驚哎呀唔好，我真係唔敢同神走佢嘅路啊！弟兄姊妹，嗰條路咧叫義路，義路意思係話神係義啊嘛，即係神喺當中同你一齊行。有時候咧我哋咁諗啊，神話點樣即係點走前面路？好似話你誤解咗，你以為啊神點條路你行咧？嗱喺嗰度行啊即係咁啊，自己唔行嘅喎，唔係喎。神唔係話點條路你行喎，你話即係講到話點條路我行啊，點條黑路我行咁樣好似咁樣，唔係啊，神咪佢唔係點條路你行啊，佢同你一齊行，而且佢知道呢條路係對你好嘅，呢個叫義路啊。好多時候我哋自作聰明咯，係嘛？我都講過一個小故事，有個人真係去高山嗰度拜啲高人啊嚟到學藝，練到一身好本領喎，刀槍不入，勁啊！係嘛？練咗3-4年，刀槍不入。咁啊，落山之後咧，想做呢個武林霸主添喎，挑戰武林各派喎，咁樣。點知未落到山啫，就已經盲腸炎啦，急性添啊！冇辦法啦，開刀啦，送醫院開刀，開唔到刀啊，因為佢刀槍不入啊。佢最勁嘅嘢咧，就害死自己。人都係咁樣嘅。今日我哋而家好崇拜 AI 嘅喎，而家就好多人用 AI 啊嘛，哇，好勁啊勁！而家咧，即係我哋有時會迷信 AI，崇拜 AI。而一日調翻轉頭咧，我哋即係我唔知大家有冇睇過 Terminator？ 有冇睇過 Terminator？ 中文叫乜嘢？未來戰士啊！大家睇過咧，好似科幻咁樣，somehow係會發生呢啲事，唔係一定話佢有啲人派嚟殺死邊個，唔一定。但係我哋會俾嗰個 catch up 為到害翻我哋。我哋今日都係好多時候都會咁樣樣嘅。今日我哋好多 suffer 嘅問題啊，係因為我哋以前種下嘅嘢，今日收成翻。你真係㗎，好多今日唔知啊，係啊。今日好多譬如話啲即係以前啊，即係好多啲因為 liberal 啊嘛嚇。將咧信仰啊，完全嘅從學校裏邊踢走信仰啊，完全踢走，唔準你好蠻不講理。而家好即係走過頭嗰啲人着件 T-shirt， 耶穌愛你 ，Jesus loves you， 都俾人告啊！話咩咧？叫宗教騷擾啊 ，religious 咩啊 harassment 啊！我嗰時 harass 你啊！我行路。
呢件 T-shirt 咁雞乸咁大隻字為耶穌愛我，仲唔係 harass 我咁樣喎？俾人叫今日翻去嗰個學生俾教務處捉咗佢啊，警告佢你唔好着件 T-shirt 啦，耶穌愛你咁樣，你咪就逼人哋睇你咯咁樣樣，叫做 religious harassment。當我哋咧將好多嘅所謂咧要咩叫 political correct 係嘛，將一啲好嘅嘢，將一啲咧敬虔嘅嘢從校園裏邊踢走嘅時候，今日啲咩校園槍擊案啊、吸毒啊、打胎啊、變性啊呢啲嘢一齊就會出現晒。我哋收翻咧30年前所做嘅決定，即係我哋30年前所做嘅決定，我哋今日修正。我講多少少嘢係圍內嘅嘢 ，in-house 嘅嘢啊 ，in-house 同呢個差唔多嘅意思啊，冇咁嚴重啊，唔使驚住。我哋40年前、50年前，當華人教會喺美國不斷嘅雨後春筍咁嚟到發生嘅時候咧，我哋就弟兄姊妹對信仰好有熱誠啊！哎呀，咁啊啲首歌去邊咧？咁首歌就送俾啲美國教會咧，幫我哋睇，我哋都試過啦。以前 sorry， 主日堂開始嘅時候即係 Carmel Mountain Church、Baptist Church， 幫我哋睇埋細佬歌幾好咧嚇！我哋可以自由敬拜、輕鬆敬拜啊，無憂嘅敬拜，因為有弟兄教幫我睇細佬歌啊嘛。跟住咧就咩咧？自己我哋請過呢個英文 pastor， 一個 youth pastor， 幫我睇住啲細佬哥，睇住年青人，咁一路將佢哋咧即係 segregate 分開晒。咁啊，好似我好安樂啦。40年之後開始收成嘅，而家大件事而家開始，我哋呢一代啊，全部出走啊 ，Exodus， 我哋下一代唔翻自己教會，走晒，幾乎走晒，去親邊度 conference 都講呢個議題嘅喎，真係去親邊一個 conference 咩？我哋啲牧師咧，我尋日先去完啊嘛，去洛杉磯啊，又係講呢個議題喎，咁點算啊？咁啊6月初又有個問題，又係咁點算？講嚟講去點算？而今日點算嚟嘅真係，日日都講呢個問題。呢個我哋40年前我哋啲 church leader 所做錯誤嘅決定，將教會 segregate 啫嘛。咁我哋話咁牧師佢哋唔識聽啊嘛，咁點啊咁樣？我唔係話咁唔係，佢哋需要你叫佢哋聽我講呢啲道，我唔知佢聽得幾多啊係嘛？又唔識聽啦，語言問題啦係嘛？咁我可以翻譯嘅，咁你翻譯你又唔中意，佢又唔中意，逼我聽2次。有啲翻得好，嗰啲好，翻得唔好唔係 interpreter， 係 interrupter， 搞震係嘛？翻出第二樣嘢都試過啲人係咪？2篇道聽完之後，聽2篇道，免費嗰篇係 for free 咁啊！不過咁嘅時候我哋答我哋好好嘅，主日堂啲我哋啲 translate 好好，即係有時係咁啲呢啲唔中意。咁而家問題點樣樣咧？咁點算啊？我就發覺我一個 observation， 我自己喺外邊講道之後，我留意下邊啲教會啲年青人肯翻嚟，即係肯翻嚟教會嘅，大部分啊都係嗰啲大人啊，好主動嘅 involve 喺 youth ministry， 即係喺參與 youth ministry， 參與嗰啲 college 嗰啲，即係 next gen 嗰啲係參與，唔係一定做嘢，係混喺嗰度一齊啊！我上過一次，我喺同大家講，我喺 Pennsylvania 參加一個 Semi-Amish Church。你即係 Amish 咧，唔中意人參與佢哋嗰啲德國人後裔嗰啲，即係你知嗰啲，你知咩叫 Amish 嘛？知唔知啊？即係嗰啲即係好反對過現摩登生活嗰啲人啦，咁樣樣啊。咁咧，我去做禮拜嘅時候咧，我好似講過俾大家聽啦，大人啊細佬哥都喺埋一齊做禮拜，咁啊都有啲唔中意，我都有少少 disturb 我嘅就係好嘈嘅。好嘈下嘅，首歌要嘈嘅喎。咁啊，俾佢畫圖畫咧，佢畫完之後又冇嘢做，有嘈嘅咯喎咁樣。啊，好奇怪，嗰啲弟兄姊妹就冇乜嘢嘅喎，可能已經慣咗幾廿年啦，係咁嘅啦，伴奏嚟嘅啫。就咁就呢啲係 background music 嚟嘅啫，即係當係 background music 喎咁樣。我哋又嘈到死下，佢哋慣喎。個好處係咩咧？啲弟兄姊妹嗰啲首歌又喺度，即係同埋佢哋一齊，唔會離開間教會嘅喎。頭先我講啊，嗰啲教會咧。啲下一代啲年青人會繼續留喺度，嗰啲教會啊嘅特徵係咩咧？嗰啲大人咧好 involve 喺嗰啲嘅 youth ministry 裏邊，所以佢哋大個之後，而家都40-50歲嘅年青人，嗰啲學生啊40-50歲，仲好中意翻間自己教會，佢覺得一個家嘅味道，明唔明啊？翻嚟見到之後，呢個就我個 mentor 咯，呢個就我個導師咯，呢個就我主學老師咯，即係咁樣樣啊！咁你話牧師，我唔係唔想啊，我英文好爛嘅，你唔知英文爛到成點，你知唔知啊？咁樣啊，我好渣嘅英文，你叫我啲英文事工啊咁樣。我頭先咪講句説話嚇，
你英文爛咧唔緊要，你愛心唔爛得噶啦。你個愛心唔爛得噶啦。你英文爛咧唔緊要嘅，最怕就係咩咧？你英文好好，愛心爛咯。嗱，呢個就大問題咯喎，係咪？啲弟兄姊妹知啊，佢點會 expect 你講嘅英文好似咁流利啊？係咪啊？佢知噶啦嘛。你哋又唔係嗰啲細細個過嚟嗰啲，或者你出世嗰啲，你點會好純正嘅啫？佢知噶嘛。唉，好似我阿媽咁樣，香港幾廿年都係潮州音嘅。李嘉誠都係啊，講都係潮州音嚟嘅，係嘛？冇得甩嘅，佢哋唔係細個過嚟咁嘅，佢哋12歲過嚟都有音，都有 action 噶啦，有乜奇怪啫？係咪？所以唔使驚啊，弟兄姊妹。我今日先喺國語同弟兄姊妹講呢個問題，講到我心都流血咁滯。我話你哋願唔願意真係 involve 喺年青人嗰度？你話有啲弟兄姊妹話唔好，我年青人冇喺嗰度。喂，嗰啲你啲首歌唔喺度，但你嗰啲熟齡細佬哥嚟噶嘛？你要 involve，咁我做乜嘢啫？你坐得都得噶啦，坐喺度同我哋一齊做禮拜，表示你嘅支持，表示你嘅愛護，同你傾幾句，唔啱咪整啲點心俾佢嘆下，咁就唔一樣啦。個狗就一樣 ，we are losing the whole generation。而且呢個咧係我哋40年前所做錯誤嘅決定嚟嘅，錯誤啊 ，wrong decision。我哋唔係 aware 呢件事，而家修成，所以咧我哋要求主幫助我哋走在正路上邊。咁啊，好多人都係啦。嗱，我再講第二個例子啊，好多人都用好嚴厲嘅手法去逼細路哥好好讀書，呢個都係應該嘅，係咪？嗱，讀書係好嘅。嚴厲強迫太厲害咧，咁佢都可以聽你嘅，或者已經習慣咗。但我哋覺得咧，即係中國人有一句説話咩？萬般皆下品，下面有句咩啊？唯有讀書高啊！而家血壓高添啊，係嘛？好多高啊！而家3高添啊，唔單止讀書高啊。咁啊問個問題就係咁，我哋就成日都係即係讀書得噶啦，出人頭地係嘛？咁啊出人頭地，咁啊就到高職，揾好多錢。哎呀，首哥想拍拖就拍啲散拖啊！你首哥咪高中咪想拍散拖嘅 puppy love 嚟噶嘛？嗰啲我哋鬧嘅，拍乜嘢拖啊？揾到錢啊！啲女仔擁住你啊！咁啊，俾心機度讀書啊你啊！咁細個拍拖分咩心啊？咁樣即係佢個理由唔係話你嘅心智唔成熟，一陣間你搞出好多無謂嘅痛苦，即係佢唔係用呢方面引導嘅，用錢去講佢喎。你唔讀書，冇好成績，入唔到好大學，冇 scholarship，係嘛？咁啊揾唔到份好嘢做，冇人中意你，死未？即係咁樣，即係咁樣嚇佢哋啦咁啊！逼到個仔冇定頭，唔係冇定頭啊，冇氣頭添啊！咁啊，做人唔係得一樣嘢噶嘛，你要學下處人。係咪啊？處人點樣去處理逆境啊 ？resilience 係咪 resilience 要識處理啊！我哋啲父母好好嘅喎，好得滯添啊！3句唔埋2句咧，就同佢出氣嘅咯，出頭啊咪出氣，出頭啊！學校嗰時候，哇個老師分數俾得唔夠高，衝去教員室嗰度同老公同嗰個老師喺度，喂做咩搞我個仔啊？我俾佢點知 A minus 佢 A 啊 A minus 都唔舒服。都要同個老師嗌過，有啲30幾歲嗰啲細蚊仔冇女朋友啦咁啊翻嚟就唔開心啦，咁啊同因為冇老婆傾訴咪同老母傾訴咯。點咩事唔開心啊你？鼓氣泡腮又青又紅塊面咁樣老闆啦無理取鬧蝦我話咁都得嘅，豈有此理！我聽日就去你公司嗰度打電話鬧老闆，有啲人。30幾歲30幾歲嘅人同公司嗰個老闆有啲唔妥，唔識處理，同老闆嗌交，走去同個老闆，我就唔係鬧佢，我噬佢添，我要焚佢添啊！咁啊，即係咁嘅，阿媽都有嗰啲世界。咁啊，佢點解唔識處理？你冇話俾佢處理，你喐啲咧就唔俾佢面對，即係學習處理一啲嘅 resilience，你唔好俾機會佢，你知唔知啊？咁啊，好多年輕一代，而家我哋啲 ABC。好多都係好 self-centered， 好自我中心，因為我哋 spoil 佢，我哋就希望佢讀好書得啦。其他點樣去處人，點樣去處事，點樣同人哋相處點樣咧就相就一下
找出共贏啊，mutual 即係呢啲咁嘅，全部都唔使學，唔使㗎，揾錢，其他唔使學㗎啦。你揾到錢多嘅時候，全部都係你奴隸，即係咁，唔係下屬添，係奴隸添好似。你做皇帝要揾錢，即係谷佢，即係到呢個地步。我講好極端啦，唔係個個，唔係你啊，起碼唔係你啊，你唔好嬲住，幾好，即係有時會極端啊！你知唔知弟兄姊妹？咁啊而家即係我哋有時做咗好多嘢，你每日佢咁我對佢好，佢應該好愛我啦，又唔係喎。最唔孝順就呢啲人添嘛，可能佢自我中心啊嘛。我對佢咁好，幫佢出氣，幫佢出頭，佢都唔中意我，就唔中意你，係嘛？就係咁樣嘅。所以你好多今日我哋所遇到嘅問題係咩咧？有兩個原因啊。第一咧就係咧偏行己路，以為仲叻過耶和華咯。聖經嘅話感覺唔係我仲叻過佢，偏行己路，做自己以為啱嘅嘢、醒嘅嘢，結果咧唔會話即刻有報嘅，10年8年之後出現啦。10年8年之後出現，20年之後就出現。你收翻嗰個成果，弟兄姊妹，好似幫助我哋啊！你相反嚟講咧，創世紀年青人約瑟，佢潔身自愛。你知道佢咧細個嘅時候咪年青嘅時候咪被賣到去嗰個波提佛屋企嗰度咧，個老闆娘咪喺度試探佢嘅，係咪啊？咁佢話唔得。我豈可做呢件事得罪耶和華？我豈可做呢件事得罪我個老闆咧？我唔做呢件事，因為佢引誘佢犯罪啊嘛。咁一般人嚟講，你蠢啊你係嘛？佢老闆娘咪當佢應酬下佢咯，即係咁嚇。你咪財色兼收咯，咁樣仲好啦。有條捷徑，嘣升上去，平步青雲啊你，周捷徑啊你啊，咁啊仲好咁樣。但係佢冇咁做啊。佢選擇一條好似傻嘅路一樣，拒絕，即係分別為聖，咁啊仲死坐監，係嘛？咁以為慘乜咧？即係好人冇好報，咁我叫真係好人冇好報。你睇下，佢拒絕咗呢個試探，竟然間坐監啊！佢係咪做錯決定啊？我成日啲人會咁諗啊！弟兄姊妹睇遠啲，睇高啲。遠啲就話神嘅手仲未做完嘢，睇高啲就話上帝喺嗰度睇住你，係嘛？人在看神在睇啊嘛，叫係嘛？睇住你，你發覺最撚尾嘅時候乜嘢咧？聖經話俾我哋聽，約瑟成為咗埃及宰相。最重要唔係呢一樣嘢，最重要就係話，因為佢做宰相，佢救咗佢全家嘅人，以致救恩嘅歷史可以延續。你知唔知 ？Humanly speaking， 所以你唔好以為好咯，你睇下約瑟幾好，嗱佢乖咧，神俾佢升官發財啊！即係你呢個咁睇法咧，就係比較世俗啲啊！你睇下嗱，佢終於愛主啦，愛到個地步咧，就係佢做咗宰相啊咁樣啊，幾好咁樣。係客觀嚟講係真嘅，但係聖經嘅角度嚟講唔係呢一樣嘢。聖經嘅角度呢個嘅 spiritual angle 係乜嘢咧 ？perspective 咩啊？係因為佢做咗宰相之後，佢救咗佢全家，神嘅救恩嘅歷史不斷嘅延續，以致咩咧？因為耶穌基督就喺呢個家譜裏面出嚟噶嘛，係咪？以致咧全人類都能夠得救。佢最緊要嗰部分，約瑟佢最緊要部分唔係升官發財，你唔好搞錯，而係佢喺神嘅大計劃裏邊咧，永遠蒙神紀念啊！你明唔明個意思啊？等陣你唔好傳錯，唔好講錯添啊！你唔好解錯經添啊！你係嘛？好咯，你睇下佢分別為聖之後就升官發財嘅咁啊！咁有啲人唔係噶嘛，有啲人咧就係真係為義受逼迫嘅就真係冇嘢噶啦，可能係。但佢都喺神嘅計劃裏邊有份，即係我哋小心啲講，唔好呢啲咩呢叫咩叫做成功神學所帶嚟嗰啲嘅錯誤嘅解經，唔係呢個解經啊！主幫助我哋。然後咧，佢喺每件事上面咧，始終咧都見到有神嘅同在同埋眷顧。講到呢度唔講啦，又有剩嘅我係。其實我呢個習慣咧都唔關我事嘅。成日都有剩翻嘅，係我外父影響我嘅。我外父咧話俾我聽，請人食飯咧，千祈咧唔好食到啱啱好，即係食到乾乾淨淨咧。佢話好肉酸㗎，佢話人哋覺得好小氣㗎，佢話。所以咧，你明知夠食都叫翻多少少，咁即係唔好明覺得寒酸啊咁樣。所以我都係而家。預備多少少係乾唔晒㗎啦！
你睇耶穌都係喎，5餅2魚啊，多幾多出嚟啊？12男子喎，係嘛？嗰度話咩喎？My cups overflow 喎，福杯滿日啊，寫出嚟。我咁講咧，我係講笑嘅啫嚇。其實咧，我講咩事咧？就係當我哋跟隨神嘅時候咧，神嗰個祝福咧係豐盈，係超過我哋所能夠想像。而呢個豐盈嘅恩典啊，唔係單係話即係金錢啊物質，唔係，係多方面嘅豐盈嘅恩典。當耶和華係你嘅牧者嘅時候，當我哋專心跟隨主，甚至係經過死蔭幽谷嘅時候咧，我哋嘅福杯都係滿日。好，咁啊，下次講埋其他啦，或者就今日時間到呢度，我哋同心禱告。天父，我哋感謝你，主啊，真係幫助我哋走在義路嘅上邊，真係幫助我哋唔好靠自己聰明智慧去選擇自己嘅道路。當我哋以為好聰明嘅時候，結果10年之後、20年之後，我哋收咗啲錯誤嘅決定嘅結果。主啊，你幫助我哋，讓我哋用信心去跟隨你，唔係跟從人嘅睇法，唔係跟從人嘅思想，唔好以為自己係好聰明。主啊，讓我哋能夠真係緊貼你嘅話語，緊貼你嘅道路。主啊，你幫助我哋，讓我哋一生一世嘅跟隨你。奉主耶穌聖名禱告，阿門，阿門，阿門。請會眾站立，為到今日嘅獻金禱告。我哋都係曾經迷失過嘅羊，感謝神嚟到係尋找我哋，亦都係能夠成為神嘅兒女，得着呢一個嘅名分，呢一個嘅何等嘅福氣。主啊，你就係嗰位厚賜百物嘅神。你嘅恩典亦都係多而又多，主啊，我哋真係不可勝數，更加係你叫我哋不致缺乏，你供應我哋嘅一切所需。神，你實在係冇咩係需要嘅，但係求神你都係讓我哋有一個甘心樂意嘅心嚟到係將我哋當立嘅11奉獻擺在你自己嘅壇上。主啊，亦都係用盡我哋你俾我哋各人嗰個嘅恩賜嚟到係服侍教會、服侍弟兄姊妹。主啊，亦都係俾我哋有智慧作一個好管家，成為社區一個嘅燈台，照明呢個嘅好多嘅黑暗。主啊，拯救失喪嘅靈魂，領人歸主。神，你係會同我哋一齊去走呢個嘅義路，將呢個福音嚟到講傳。感謝主，聽我哋祈禱，奉主耶穌基督聖名，阿門。大家請坐。我手上好高興有2位嘅新朋友，係國語堂嘅 Cindy 介紹嚟嘅彭生彭太啊嘛。好，歡迎你哋。我哋容後之後可以再同你有啲嘅交談。好，今日嘅報告嚇，哈拿姊妹團契有呢個星期四，好唔好意思啊？星期四9點半嘅時候有一個嘅分享會，跟住信望愛團契咧就因為長假期啦，禮拜5嘅時間會暫停團契。咁今日 Convoy 咧就有呢個嘅團契喺6點半係查經嘅。咁跟住咧就唔好喺寫呢度嘅，就係石安團契5月24號10點半喺 Mission Bay 有一個嘅 outing。如果你哋未報名嘅咧，請同你哋嘅組長嚟到去聯絡下。咁我哋嘅退休會咧，仍然係接納呢個嘅報名嘅。你哋可以用呢個嘅 QR code， 或者如果你有其他嘅問題，亦都可以同 William 嚟到聯絡。咁呢個咧係我哋嘅更新一個嘅 logo 啊。
咁當中咧都有透過呢個嘅視覺上呢個嘅更新咧，盼望我哋再一次提醒我哋係有一個不變嘅使命同埋身份，嚟到係一同邁向神託付我哋嘅方向。咁當中咧都仍然去存着嗰個logo 當中嗰啲嘅好基本嘅元素啦，睇到嘅就係嗰個聖經啦，就係代表神嘅話語啦。咁十字架當然係耶穌基督嘅救贖。咁嗰個火焰咧就係個聖靈嘅工作。咁嗰個圓圈咧就係我哋被神呼召去傳福音嗰個嘅世界。咁佢會陸續喺唔同嘅刊物同埋網上都會睇到呢個新嘅 logo。咁喺5月底嘅時候咧，又會推出教會有一個新嘅管理嗰個嘅系統啦。咁其實係幫助我哋更喺事工上邊同埋嗰個嘅安全上邊，即係網絡上邊安全或者唔同嘅彈性方面更加做得好嘅。咁喺嗰個奉獻嗰個嘅嗰個嘅 point 咧，就係唔係一樣嘅，去嗰個地址係一樣，但係嗰個嘅experience 啊，嗰個體驗係有啲唔同，同埋嗰個嘅當你收翻嗰個認嗰個確認嗰個嘅 email 嘅時候會有少唔同，所以大家請留意啦呢樣嘢。咁同埋如果你需要有呢個費用報銷嘅時候咧嘅嗰個表格，亦都係有一啲更新，請大家留意。咁去到8月嘅時候咧，就會有另外一個嘅 update，就係嗰個嘅我哋嗰個嘅奉獻。其實我哋到時咧可以你自己可以 check 翻你自己嘅奉獻，同埋到年底或者你都可以 print out 呢啲嘅收據啦，同埋其他睇到教會嘅行事歷啊、活動啊各樣嘢。但係亦都係留意嘅就係呢個奉獻嘅，只係你自己可以睇到自己，或者教會咧係一啲指定一啲嘅行事嘅同工先可以睇到嘅，唔可以其他人唔係，亦都係保存呢個保密嘅。跟住其他咧都仲有好多嘅 update，都會如果你哋睇到有啲咩嘅即係你發覺有啲咩問題或者問題咧，亦都可以問office 嘅。咁呢個嘅禱告會啦，就係星期一中午、星期三晚上、星期六朝頭早，梗有一個啱你嘅。咁最後下一個咧就係兒童呢個嘅事工 Awana， 佢哋要籌募去 support 呢個非洲嗰個福音事工，有幾個方面你哋可以去幫助嘅。一咧就係如果你有心喺義賣嘅，就用呢個嘅 email 去 contact。咁或者你可以用支票就抬頭 Awana， 或者你用呢個嘅網上嗰個嘅奉獻亦都可以。但係所有嘅資源我哋收到嘅咧，都會喺6月初嘅時候 send 出去，所以希望你哋喺6月前，即係5月底嘅時候就做你哋按你哋嘅感動去做呢啲嘅擺上啦。最後一個係台南嘅短宣，佢哋喺11月1號到7號會有一個嘅短宣。咁而家已經開始報名，如果有感動嘅咧，可以同Pastor William 喺度聯絡。咁如果最後咧，今日我哋係回家吃飯，溫馨提醒大家，如果你報咗名嘅咧，完咗崇拜可以去到 Fellowship Hall 嗰度嚟到係享用，一同嚟到係交易嘅。咁如果你未交錢咧，請你向 Jane Tran 或者 Jessie 嚟到係繳費。多謝。咁請大家站立，我哋一同唱三一頌。
讚美真神萬福之根，世上萬民讚美主人，天使天軍讚美主名，讚美聖父聖子聖靈。阿門。同心禱告，但願我主耶穌基督嘅恩惠、天父嘅慈愛、聖靈嘅感動、帶領、眷顧，常與你們眾人同在，從今時直到永遠。阿門。各位清楚，我哋默禱散會。你。